Hello，大家好，今翻嚟到呢個12月嘅16號啦，星期二係啦，咁天氣咧就都唔算太凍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啦，可以着翻嘅，而家呢一刻呢個，咁呢條褲仔咧就係啦，睇到得啦嘅，秋冬季嘅，咁當然唔係厚嘅嚇，咁而家呢一刻係着到嘅。砵仔咁係啦，聖誕假啦開始嚇，有啲嘢嚇個呢啲毛毛背心咁灰色嘅雙面着到嘅雙面啊，裡面嗰邊就係可以一樣嘅嚇，易着嘅。咁呢一件咧間條衫咧短短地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